呢個係人盒入邊嗰隻貓啦。其實都好碎下。佢呢間嘢咧，佢賣嗰啲嘢咧，好多都好碎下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個郵寄嘅問題咧？唔知。佢都唔係好完整。落幾多奶啊？睇下先，82至84嘅啫喎。我呢盒咧，我呢盒即係半盒多啲。其實都唔係好多。你講到好好飲咁樣樣，呢隻咁嘅嘢要買都要10幾蚊，好似100幾蚊一盒6隻咯。我見到網上好似20零蚊咯，唔係10幾蚊。佢一個花花羹。綠茶唔係好用奇奇怪怪嘅。好甜，好甜，好甜。我可以落晒奶落去，因為我覺得好甜。未用晒隻嘢就已經好甜，因為我覺得茶嚟講應該係唔甜㗎嘛，但係佢呢個係有埋糖啊，成隻嘢好甜。嘥咗我杯鮮奶添，我覺得。冇綠茶味，未溶晒啦，加上佢又即係佢完全已經唔係綠茶咁樣樣嘅咯，係咯，好奇怪甜奶咁樣樣。想試可以試下嘅，但係我覺得試一包好啦，唔使試晒成盒嘅。